由數字政策辦公室舉辦，香港電台第二台全力支持。治安探訪團現在開始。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午安，我係嚟自香港電台第二台知識會社嘅節目主持人，我叫阿 Lu 啊。今日咧我就嚟到九龍塘學校中學部呢度啦，同大家咧一齊參與咧我哋今日嘅治安探訪團，係希望大家咧嘅數字素養咧可以提升嘅，所以咧亦都係我哋今次咧主辦呢個活動咧最主要嘅原因之一啦，可以提升大家做一個精明有禮嘅網民，點樣咧可以學識咧更加安全咁樣上網。所以咧今日咧除咗我之外咧，我亦都揾嚟專家幫手。我哋今日咧邀請到 Octopus Infotech Limited 嘅創辦人兼技術總監譚永基 Hillman 咧，會同我哋一齊分享網絡世界嘅各種安全守則啦。咁而 Hillman 咧，同時亦都係教育局資訊科技教育策略發展督導委員會嘅委員嚟嘅。我哋俾啲掌聲，有請 Hillman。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午安。咁一開始咧，Hillman，我想知道咧，我哋係咪都係要提醒住啊，我哋嘅同學仔網絡欺凌先啊？因為我哋每一日咧都可能就喺個媒體上面不停睇住一啲網絡欺凌嘅新聞啊。因為其實咧，網絡欺凌咧可大可小嘅，甚至乎係會犯咗一啲刑事嘅責任都唔定喎。咁所以我哋陣間咧就要睇一睇嗰個嘅情況啦。好啦，呢啲嘅情況咧可能成日都發生啦，喺你哋啲即時通訊嘅軟件度咧，喂，做唔做到作業啊？跟住可能成班人係一 group 嘅，邊個做唔到啊？邊個做唔到？跟住你就講一句啦，啊，我笑佢喎，即係你真係渣啦，嗰啲唔得㗎喎，你係全班最差嗰個喎。有啲人就咁講啦，其實咁樣已經會係傷害到人喎，可能有機會喎。大家睇唔睇到啊？跟住之後咧，嗰個人咧最後係點咧？仲要係退組。跟住最後咧，嗰個劇場咧就係個老師就教大家啦，網絡上大家都要互相尊重啦。嗱，如果你係同學仔 B 嘅話，你會點做啦？有3個選擇，我哋以舉手去表示你哋嘅答案啦，好冇？A 會沉默不理嘅舉手，係冇嘅。B 一齊附和笑下先，好似冇責任感，好似咋？會唔會咁？有冇 B 嘅同學舉手？有一個同學舉手之後縮啊！佢繼續舉手㗎嗱，我記住有一個先啦，呢度 C 啦，勸咗關心受害者咁啊舉手，比較多啲啦。但係原來有好多都仲會唔選擇㗎喎。咁其實應該大家都好多時我都遇到呢個情況嘅喎。其實我遇到呢個情況咧係咩咧？就係 A 啦。咁其實咧好多人就係做咗一啲附和啦。咁附和其實已經係一種網絡欺凌啦。除咗附和之外咧，如果你唔出聲 ，OK 唔講嘅話，可能成為一個幫兇都唔頂嘅喎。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喎？係啦，咁所以我而家就話俾大家聽，乜嘢叫何謂網絡欺凌啦？即係究竟自己有冇做到，或者唔小心做咗，自己都唔知呢？係啊，冇錯。嗱，我舉一個例，即係你無端端發布一啲辱罵人嘅消息 ，OK 鬧人喎，即係你網絡上無端端鬧一個你識唔識都好嘅人 ，OK， 又或者俾一啲不實嘅資訊，所以呢啲發布辱罵或者不實嘅資訊咧，如果你嘅對象係一個人 ，OK 一個人啊嘅時候咧，佢就係一個網絡欺凌啦，其中一個。好啦，第二啦係咩咧？我突然間而家我同阿 Lu 咧，哇！我見到阿 Lu 咧就登入緊佢個 Facebook 嘅帳號喎，或者 IG 嘅帳號啦，我就影咗阿 Lu 個頭像，擺咗落去開一個假嘅 Facebook account，即係直接就開個假嘅。係啦，跟住之後咧就扮阿 Lu 就講啦。哇！阿 Hillman 好有問題啊，點啊，咁樣即係陷害佢啦，簡單啲係咪啱啊？咁如果咁樣嘅情況，假冒人去發放一啲惡意嘅言論咧，呢一種都係一種網絡欺凌嚟嘅。係呢個都好明顯，唔好諗住咧佢用咗另一個人嘅名啊，嚟到都係中傷自己啫咁樣，都會有呢啲情況嘅。同埋千祈唔好咁輕易泄露一啲個人嘅私密資料咯。係啊，即係無論係你自己定係你身邊嘅人啊。嗱，我聽咗個秘密 ，OK，個同學仔就話俾我聽咧，我應該去邊點，會跟住咧就會賺咗
哇好多武器啦，即係我當係你玩遊戲咁樣。如果你導致佢有一啲財物嘅損失嘅時候呢，或者一啲嘅資產上有損失嘅時候呢，呢件事都係一個好嚴重嘅一個即係網絡欺凌嚟。係，千祈唔好諗住佢講俾我聽，佢可能都會講俾其他人聽㗎啦，唔爭在喺我把口度再幫佢話俾人知。其實可能佢真係只係話咗俾你知嘅啫。冇錯啦。咁跟住之後呢，我哋仲有啦，即係散播一啲假嘅謠言啦，或者一個煽動人去排擠一啲人啦。頭先呢，大家沉默寡言已經係一件唔好嘅事啦。如果係一齊去做攻擊嗰樣嘢，甚至乎你都唔知嘅嗱，我舉一個例子啊。好多時有啲事呢，你都未見過，你未聽過，未睇過，但係見到人哋咁講喎。你跟住就用你個感覺就，都係咁。Hillman 我 best friend 嚟㗎，佢都贊同呢件事啊，咁我都幫下手先啊。係啦，但可能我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冇錯啦，咁樣你再去將呢啲嘅説話散播出去呢，其實就有機會係一種散播謠言嘅。咁呢種呢係會害到好多唔同嘅人。都話俾大家聽一啲常見嘅網絡欺凌例子啦。冇錯。嗱，咁第一呢就係呢個。你去講啲侮辱人嘅説話啦，係咪有啲攻擊性嘅嘢啦？咁講粗口啦，真係嗱，惡意中傷啦，又或者喺一啲嘅公開場合啊，我哋成日話公開場合去話人哋呢，一個好常見嘅例子啊！哇我哋食完晏之後呢，有一啲休息嘅時間，跟住然之後呢，有個同學仔呢，就仆咗喺嗰個台度，影佢相先。係啦，瞓着咗，流咗口水喎，仲要流晒口水嘅。咁你影咗佢，跟住你將依個咁樣嘅照片發放出去呢，其實你係做咗一個惡意中傷喎。你有冇經過人哋同意呢？係咪人哋話喂，可能佢本身係笑匠嚟都唔定喎，係咪先？但係其實佢就唔想你喺嗰刻公開佢一個咁樣嘅姿態，係啦。係啦，另外假冒身份啦，頭先曉文已經講過啦，即係攞咗人哋帳號好，又或者係直接攞咗人哋嘅頭像開一啲假冒嘅帳號都好，呢啲都屬於咧係網絡欺凌嘅一種嚟嘅。係啦，跟住仲有一個啦，應該我哋會講多啲嘅，就係人肉搜索同埋即係我哋俗稱嘅起底，仲有呢網絡發布一啲影像去進行一啲公審呢。呢啲都係一個網絡欺凌嘅例子嚟嘅喎。即係縱使嗰啲影像唔係屬於你嘅，你喺唔知邊度攞咗一啲影像翻嚟，跟住然後呢就喺你自己嘅一啲可能 forum 啊或者討論區嘅地方啊擺出嚟一齊去公審嘅話呢，其實唔好諗住話嗰條片唔係我拍㗎，我都係攞翻嚟冇事。但係你有份去攞咗佢去做一個言論啊。冇錯，甚至乎係點呢？你見到一件事，你揸住你部手機，而家手機都有鏡頭影相㗎嘛，係咪？你就去拍攝佢，拍攝完之後呢，你就擺咗喺呢啲社交媒體度，就喺度評論佢啦。但係其實網絡欺凌喺我哋而家現今世代咁多呢，其實都有好多嘅一啲投訴啦，大家都會有好多感受啦。其實對於個人嘅影響呢係非常之深嘅，只不過好彩未去到你身邊影響到你嘅啫。係啊，即係有啲人呢，其實俾人網絡欺凌呢，令到佢即係患咗一啲嘅心理嘅疾病啦，係啦，即係咁嘅時候呢，可能佢會有焦慮啦，有抑鬱啦，係或者佢瞓唔到覺啦，咁樣嘅都唔定嘅喎。咁其實嗰樣嘢唔係發生喺你身上，可能你冇感，即係冇感覺。但係如果嗰樣嘢發生喺你身上嘅時候呢，你試下站喺旁人嘅角度諗下，會變成點？咁第二啦，即係有一個位啦，自尊心會下降啦，同埋你真係可能會俾其他朋友仔孤立嘅喎，咁呢個就唔係咁好啦。係，唔好淨係講話學校啊，即係同學仔啊，但係你哋就會可能影響到成績啦，因為被孤立啊，又或者喺咁嘅情況底下，即係個人都冇心機啊。但係其實喺職場上、工作上都會有呢啲嘅情況呢，咁都會影響到佢哋嘅工作咯。係啊，甚至乎呢，例如舉一個例子，同學仔去話一啲老師嘅時候呢，其實個老師都會有感受噶嘛，係咪？咁嗰個都會影響到佢工作表現都唔定噶噃。最唔好，我哋最唔想見到嘅就係你嘅同學啦，或者夥伴啦，去自殘身體啦。咁呢啲都係有例子，因為網絡欺凌而發生呢啲事嘅。咁所以大家真係要注意一下啦。同埋咧，網絡欺凌咧，大家唔好諗住寫咗冇責任啦，其實係有相關嘅法例咧去規管嘅。冇錯啦，咁其實咧，依個網絡欺凌咧，其實呢個網絡世界，我哋有一啲嘢要注意嘅，就係網絡足跡。
唔好以為你 high 咗你個 IP，即係去遮蔽咗你嗰個網絡地址就可以做到。但係其實咧，好多時候係好易將一啲網絡足跡咧，你係散播咗出去，放咗出去，大家都係知嘅。咁呢一樣嘢咧，係所有好多唔同嘅法例喺現實嘅法例咧係有規管嘅。咁包括咧呢一樣嘢咧，會干犯咗啲咩咧？刑事嘅恐嚇啦，可能係一種勒索啦。係甚至乎人哋有告過係一啲情緒嘅勒索嘅喎，甚至乎係一啲咧即係電話嘅惡意嘅信息嗰啲咧，其實呢啲都係有規管嘅。我哋係同埋頭先提過嗰啲啦，啲資料被起底俾人拎晒出嚟嗰啲啦，都一樣。甚至乎有啲係攞到一啲照片啊、性罪行呢啲咧，我哋可能睇報紙都見過㗎啦。係啊，咁所以咧，我頭先都話啦，要同大家深入啲講一講起底嘅依件事啦。因為好多時候，尤其是我哋喺中學嘅情況底下呢，其實每個人呢都有自己嘅私隱嘅。我唔知大家對自己嘅私隱有幾咁保護啦、保障啦，係啦。係啊，未必每一個人聽到佢自己原來自己嘅私隱被公開，佢都可以可以笑住咁攞翻出嚟講，做翻隻歌先，我幾高，唔係個個都可以㗎。係啊，所以如果呢個情況呢，大家可以睇呢幅圖啦。其實起底咧係一種刑事化嘅罪行嚟嘅。如果未經嗰個當事人同意將呢啲嘅消息放咗出嚟、發放咗出嚟咧，佢嘅收集咗你要發放佢嘅個人資料咧，如果你係有意或者罔顧啊嗰啲人即係嘅當事人咧，係指明去即係造成有啲傷害啊，令到當事人或者嗰啲嘅家屬有啲傷害嘅時候咧，其實呢一樣嘢已經係干犯咗一個刑事嘅責任，最高嗰個罰款咧係可以10萬元啦，同埋監禁2年嘅。如果個資料係構成咗一個當事人同埋家人直接嘅一個傷害嘅時候咧，指明性嘅一個傷害嘅時候咧，呢一樣嘢仲個懲罰仲高喎，可以去到100萬同監禁5年。係啊，咁所以大家真係要留意，唔係就咁講完之後冇責任嘅。唔係我就咁揾咗人哋啲資料，哇！我好叻啊！我知道你嘅一啲資料，我可以攞嚟去威脅你或者要挾你嘅時候呢，其實呢一樣嘢就係做咗一個起底嘅行為，令到呢個行為變成一個刑事嘅罪行啦。嗱，軒雲咁頭先咧，我哋就知道即係網絡欺凌，即係點樣為之網絡欺凌啦，所要即係承受嘅一啲後果，大家都會知啦。咁但係如果啊真係不幸遇到網絡欺凌啊，其實我哋可以點做先？係啊，其實咧，如果你遇到網絡欺凌咧，你應該要揾人傾訴嘅，一定要揾人去幫手尋求協助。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將呢啲事件話俾一啲唔同你信得過嘅人，包括可能老師啦、OK 家長啦，甚至乎有關部門去反映呢啲事嘅。係咁嗱，主受害者就係咁啦，旁觀者又應該要點呢？係啊，其實咧，大家尋日咧都已經係做咗第一件事嘅。咁唔好評論啦，唔好附和啦，唔好攻擊佢啦。咁第二咧，有一樣嘢，希望大家唔好再做呢啲網絡欺凌嘅行為。咁希望大家都可以發到呢啲聲啦。咁作為家長啦，或者作為老師咧，調翻轉啦，見到呢啲事咧，都唔好避喎，真係唔好避，因為避咗咧就可能會發酵到更大件事嘅。所以要主動啲了解下小朋友嘅情況。係啊，甚至乎有時咧自己做咗共犯都唔知喎，所以呢個位大家都真係要小心啦。嗱，網絡欺凌我哋就講咗啦，今日我哋嘅大題目咧，仲有呢個安全使用社交媒體嘅，因為我哋基本上每日啊，大家都可能會抽少少時間，睇下自己啲社交媒體先。冇錯。咁喺呢度又點樣安全使用法咧？大家日日都用咁滯㗎啦喎，希文。係啊，而家咧喺使用網，即係呢啲社交媒體咧，我最常見嘅係咩咧？俾人 at 我嘅時候咧，我睇佢張相，嗰張相咧就發覺。我唔識佢喎，同埋咧嗰張相咁似某個藝人嘅咁樣，咁我哋應該第一樣嘢就係咩咧？唔好加佢做好友。嗱，even 咧就係點咧？可能你有一日成為一個公眾人物，OK，跟住之後咧，你就好多人去 at 你啦。你覺得我想將我自己嘅朋友嗰個數量加多啲，加得越多越好啦，我越威越叻咁樣。但係其實嗰個人可能最後係走嚟呃你嘅，咁呢個係好重要。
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咁容易咧去接受陌生人嘅邀請喺你嘅冇錯社交媒體嗰度啦，同埋喺媒體裏邊更加唔好咁輕易泄露自己嘅一啲身份證啊、銀行號碼啊、信用卡號碼啊，或者你啲個人資料啦。係，我見到大家咧，可能即係有中六嘅同學仔啦，嚟緊考 DSE 啊嘛，係咪？咁我就話我係補習天王啊，即係嚟去話俾你聽，不如我俾份碌屎你啊！依份碌屎咧嚟緊 DSE 一定會考噶啦。梗有一睇噶啦，咁啊係啊吸引你啊！跟住咧，你最緊要係咩咧？俾個戶口我，跟住我幫你過數，係我幫你過數啊！嗱，諗下咯喎，依句説話咯喎，我幫你過埋數，你俾埋個信用卡 number 我幫你搞掂，我俾份碌屎你，最後可能係碌屎又冇啦，OK？戶口都冇埋啊！戶口裡面啲錢又冇埋啦，咁大家真係要小心啦。咁點樣去保護我哋嘅私隱呢？其實每個平台、每個社交媒體，佢哋都有一啲私隱設定嘅。大家一定要俾少少時間去睇清楚啲設定，應該要點樣先可以保護到自己，同埋盡量都唔好所有平台用同一個密碼。如果唔係咧，佢一撞咧就可以撞晒入你嘅所有平台度㗎啦。冇錯啦，嗱，即係無論係在座嘅同學仔啦，呢個係真係有需要嘅。點解呢？大家應該我哋都會講 AI 啊嘛，係咪？嗰啲算力越強嘅時候呢，就係撞你啲密碼。如果你啲密碼太簡單，又或者一個我已經撞到你呢個密碼啦，跟住我所有嘅唔同嘅銀行嘅帳戶呢，都可能會有損失㗎喎。所以一次過就可能已經俾人哋 hit 晒㗎啦。咁呢啲要記住啦，同埋我哋好多時會想開心 share 我哋自己嘅相啦。喺 share 相嘅時候呢，真係要睇下自己周邊有啲咩人影到啲乜嘢，當中會唔會有一啲都會係透露咗你自己個人私隱，又或者係你同人哋嘅合照，人哋都唔想你放出嚟。係啊，嗱，大家不如睇下呢一張相先。呢一張相呢，你覺得有邊啲位啊？即係而家咁多位啦，係咪？邊啲位會透露咗？例如舉個例，你屋企住邊啊？有啊，有啦。係啊。點解啊？因為有啲嘅 signage 喺度咧，即係有啲例如鄰近嘅資訊啊，或者一啲屋啊喺度，係咪啊？第二呢，唔好諗咁簡單喎。你睇下佢隻眼呢，其實呢度你睇唔到啫。我本身張相咧清啲嘅時候咧，高清要睇到入邊嘅。係啊，睇到入面嘅喎，反射到嗰刻佢望緊啲乜嘢嘅喎，甚至乎係咩咧？邊個同你影相都知噶嘛，係咪？啱啱我影住你，你望住嗰個人噶嘛，啱唔啱啊？咁呢個都係一種透露到你嘅私隱嘅一樣嘢嘅喎，即係唔好以為咁簡單。我 share 一張相，係嗰張相已經係暴露咗你嘅行蹤啦。即係可能係話，今日一出門口見到好靚就做張自拍，冇錯咁就俾人知道咗你屋企。你諗住啲人唔會知嘅，但係原來都有人係會認得，哇！後邊嗰啲獨立屋即係邊度嚟嘅喎。冇錯啦。咁就其實禁地裏已經話咗俾人知你住邊啦。係啊，所以其實都有好多案例㗎。你見到咧，依度我都分享啲案例，就係被起底啦，係咪？咁原來咧喺2019年至到2025年咧，都有成9500宗嘅被起底嘅個案，私隱專員公署咧係處理嘅。咁租呢個網上嘅詐騙咧更多，係34000宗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啦，我哋講緊一啲嘅叫做爬蟲啊，即係去一啲唔同嘅網頁啦、社交媒體啦，即係上網掂到嘅就去走去爬呢啲，就去攞啦。個人資料啦，係啊。好啦，跟住而家啦，大數據嘅情況啦。我哋嘅點樣用呢啲嘅平台啦？呢啲平台要登記會員噶嘛？即係嗱，我哋成日都話你去食嘢嘅時候咧，唔係好多咩優惠啊！你加咗呢個 member 你就平9折、8折咁樣。通常呢啲店員都係咁，但係你嘅私隱、你嘅個人資料就咁直接俾咗佢啦。俾咗佢啦。嗱，加多一樣，大家記住睇啲條款及細則。真係魔鬼在細節啦，真係大家都知啦。好啦，所以私隱設定啦，你要將你一啲嘅個人資料啦，例如學歷啦，係咪？你考過咩 cert 咧，都可以成為你個人資料。咁跟住之後咧，聯繫你嘅家人啦、朋友啦，要 hide 咗佢啦，唔好俾一啲非即係你認識嘅人知道啦。你嘅個人資料啦、電話啦，呢啲唔使講啦。咁限制多啲。
其實你嘅保障就會多啲咯。咁呢啲，但係我相信大家係醒目嘅，識得搞㗎啦，同埋雙重認證亦都好緊要啦。咁冇錯另外啦，大家話依家咧其實啲 AI 咧，大家都會接觸，都會去嘗試多啲，因為得意啊嘛。係哎呀，佢去模仿我把聲㗎，哎呀，可以 AI 生成一啲圖片嘅係。但係其實咧喺 AI 方面咧，我哋今日都要話多啲俾大家知嘅，因為 AI 相關嘅片段咧，我哋相信咧只會越嚟越多嘅啫。大家有冇聽過咩叫 DeepSeek 㗎？有啊。Midjourney 咧，Midjourney 有冇聽過？都有啊。都有啦我哋做咩㗎？生成圖像係咪？生成一啲文字。哇！如果咧佢哋咧，其實咧，我形容呢啲嘅工具係咩咧？一啲創作性嘅工具，因為佢係生成式 AI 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呢啲嘅工具咧，有機會將某啲嘅資料唔係用一個最真實嘅方法呈現出嚟，甚至乎作咗啲嘢出嚟，我哋叫幻覺。咁點解呢一樣嘢我要咁講俾大家知咧？因為網上嘅騙案咧層出不窮啦，但係電話嘅騙案咧而家都係好興嘅喎。係啊，就算你話唔信啊，佢係你啲咩遠房親戚都好啦，因為真係唔似有把聲，但係原來佢可以冒充你把聲去呃你媽咪，或者用你媽咪把聲嚟呃你。跟住之後啦，大家都望下啦，成個呢個科技罪案趨勢啦，呢個係來自一個警務處嘅一個嘅資訊啦。咁其實係點咧？香港科技罪案咧係升得好多，同埋當中唔好諗住自己好後生、好叻、好醒喎。騙案呢嗰啲嘅族群呢，並不是淨係老人家啦，學生都好多。係。咁所以大家一定要提高警覺嘅。咁但係我哋即係遇到呢啲騙案好多時啊，除咗電話啊，或者係真係社交平台會遇到之外，其實釣魚攻擊呢都係一樣嘢嚟嘅。咁佢就會用一啲唔同嘅資訊，例如攞個 QR code 叫你掃啦。其實一掃完之後，嗰個網站咪啟動咯，係咪？咁你真係唔覺嘅喎，因為你人諗住肚餓點個餐啫嘛，點知入咗去另一個網站。係啊，嗱，咁其實我哋要做咩呢？我哋真係要對下啲 URL 啦，即係嗰啲嘅網址啦，係咪？對下個 logo 有冇一啲花花地啦、蒙蒙地啦，唔係咁啦，係咁嗰啲嘢都係要知喎。仲有，當你要輸入個人資料嘅時候，三思而後行。咁呢啲大家可能係話我都係要去網站先會有機會遇到啦，或者我真係嘟 QR code 食嘢啦。但係其實有啲好經常你哋會遇到嘅，你哋會 check 電郵噶嘛。其實有好多呢啲嘅釣魚電郵啦，甚至乎係短信一樣會出現嘅。嗱，你睇下呢一個嘅圖片啦，其實有機會啊，尤其是 DSE 嘅同學仔，即係嚟緊面對 DSE 嘅同學仔，大家都要知喎。可能有一間大學去 send email 俾你，跟住話：哇，嚟緊咧，你唔該加你啲嘅資料啦，同埋報名費啦，唔知咩費啦，咁樣就交咗就可以入學啦，類似咁啦。咁但係可能好似呢張咁，你望到啊，嗰個 to 咧就係 MU 嘅 ，OK， 跟住 subject 咧就係 OU 嘅，跟住根本上都唔啱嘅兩件事。咁其實可能就已經係一個假嘅。係一個 fake 咗你嘅一個 email 都唔頂㗎喎。係啊，直接誤信咗交咗啲學費啊。冇錯啦，所以大家都真係要小心啦。所以而家咧喺2025年啊，一個統計啦，網絡安全事故達到8142宗啦，按年升咗幾多？40%喎。哇！大家都覺得多唔多啊？差唔多1倍啊！你話多唔多？你覺得係因為人哋嗰個嘅攻擊力強咗啊，定係我哋嘅防禦力低咗呢？兩樣都有啦，兩樣都有啦，係啦，咁所以 AI 嘅時候，令到頭先阿 Lu 都講咗話，令到個攻擊力係強咗啊，真係，同埋快咗啊！即係佢哋去做嗰啲造假咧，比起以前唔使花太多嘅時間，就已經生成咗一啲造假出嚟啊！好啦，咁相反咯，到而家咯，我哋應該要做啲咩？我哋梗係防守力要增加翻啦，係咪？係啦，咁我哋 AI 智能點樣可以助長到頭先就知道啦，但係我哋都有一啲策略俾大家噶嘛，佢嘅攻擊通常係點呢？所以我哋要察覺，大家記住小心陌生人嘅信息啦，係啊，即係第二呢，就係咩？睇清楚個寄件者係邊個，提防下載呢啲嘅 attachment 啦。嗱，呢一個呢，呢一個網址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呢張圖，佢特登將個 R 同 N 呢，將佢黐埋一齊，咁就搞到
你有機會中招啦，得唔得嚇？我見到後面嗰啲都有電視睇㗎，所以你可以睇清楚啊。睇得清楚嘅係咪啊？跟住落嚟呢，我哋就會俾一啲 deepfake 嘅數據你哋睇啦，用咗呢啲 deepfake 嘅技術去做一啲假嘅聲音啦、假嘅人樣啦，嚟去呃你啦。留意佢隻眼啦，留意佢隻眼，見唔見到突然間有一下呢？佢雖然變咗，但係都眨咗下，還原翻喎。頭先都有喎，頭先我哋睇之前條片都有呢種咁嘅情況喎。記住第一點，留意細節。第二點，哇，平時佢都唔係咁講嘢嘅，冇理由對我咁溫柔嘅噃，係咪？應該大家粗聲粗氣喎，就係個語氣啦。第三，一定要查證嗰個來源啦，係咪？第四就係要保持一個警惕，係咪都 check 下先？嗱，有時有啲人打電話俾我，喂，我係你阿媽，即係咁樣啦。跟住我就話你知唔知我幾多歲啊？你知唔知我係幾多日月幾多日生啊？類似咁啦，係啦，咁你都可以做啊，做一啲互動嘅測試，係啦。咁跟住之後咧，所以咧有啲 case 啊，真係直情咧有啲跨國嘅公司直情係被騙咗2億啊！全部都係平時開 Zoom 咧扮高層啊，跟住然之後咧就過數俾嗰個嘅騙徒啦。係啦，除咗呢個跨國公司嘅騙案之外啦，AI嘅聲音嘅騙案啦，透過電話啦，其實咧亦都出現過一啲嘅情況嘅。所以咧，我哋要喺而家現今世代咧，點樣保護我哋嘅個人資料咧？其實等同於我哋要保護 AI 時代嘅自己咯。即係點樣啊？冇錯啦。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將社交平台啦設為一啲嘅保密啦，係咪？係你朋友或者真係識嘅人先俾佢睇啦，唔好立亂開聲。而家開聲都好危險㗎，即係我都好驚㗎！一刻俾人錄咗音，就會有機會生成到用 deepfake 嘅技術生成咗一啲嘅騙案嘅電話喎，係咪？咁亦都係啦，你嘅指紋，連有時你唔好即係摸一摸人哋嘅裝置啊，或者點啊，其實呢啲都係需要即係保障嘅。同埋依家啦喺我哋香港啦，大家睇電視、聽電台或者一啲宣傳聲帶都知㗎啦。我哋有防騙神器嘅，有呢個防騙攝服器啊嘛。所以大家咧其實都可以將你只要有一丁點嘅懷疑，就即刻咧可以去防騙攝服器度做一個 scanning。咁其實咧就都已經可以俾到一啲嘅建議你㗎啦。究竟個網站有冇風險㗎啦？同埋如果即係遇到有一啲騙案嘅話咧，18222啊嘛，係要打防騙熱線18222啦。所以我哋咧今日咧就希望透過我哋講過幾個大題目咧，去俾大家了解更加多網絡安全啦，點樣保護我哋嘅個人資料啦，同埋咧點樣去辨認一啲騙案啊。咁啊，今日咧我哋嘅分享啦就有咁多啦，都想咧考下我哋嘅同學仔嘅，咁啊都有少少禮物送翻俾大家嘅。咁想大家講出2個常見嘅網絡欺凌嘅例子啫。泄露他人呢個個人資料。係，仲有咧？起底啊！起底啱啦，好，送翻份禮物俾你。另外啦，如果身邊有朋友被網絡欺凌啊，我哋應該點做呢？舉手。揾啲信任嘅人，例如家長同埋老師嗰啲。係，同埋千祈唔好乜嘢啊！你會唔會轉發啊？唔會。係啦，唔好轉發，亦都唔好評論啊！咁啊，另外咧，要保障我哋嘅個人私隱啊，應該特別要留意同埋限制邊啲個人資訊嘅公開程度咧？唔應該俾人睇到啲咩資料咧？個人資料係包括咧？包括你嘅年齡、性別同埋你嘅出生日期。好啱啦！嗱，問多一題啦，最後一題啦。AI 人工智能點樣助長到網絡釣魚攻擊咧？換面。換面係都啱嘅，係佢可以幫你換面啊 AI。嗰個叫 deepfake 嘅技術啊。今日經過咧 Hillman 嘅詳細解釋啦，我哋應該掌握到好多一啲安全嘅守則㗎啦。今日亦都唔該曬 Hillman 咧嚟到同我哋講咗咁多嘅資訊，我哋有機會下次再見啦，拜拜。